今日嚟到呢一個國務 Spring 新開嘅商場。哇！今日都唔算多，依家鐘數10點，差唔多11點係啊。依家今日有個榮耀大賽喺度係啊，買咗堆凍嘅美式，係呢個牌子叫 Something， 呢個牌子係冰美式。呢個食甜品嘅溏心甜鋪，有一間細嘅京東之家，有呢間哇卡拉呢個美妝店，有好多唔同嘅嘢喺度賣。仲有呢一間大眾品牌 Miniso 名創優品，仲有一間 Noki Walkie 係啊。應該係嗰啲 AI 嘅產品，同埋啲手機啊，呢啲產品啲嘢。仲有一間叫野人先生。上到第2層咧，我就陪咗個 friend 就眼鏡嘅，其實今日係啊，去咗呢度小團眼鏡，佢個價錢咧有啲中端嘅貴啦，又唔算話太貴啦，又有啲平嘅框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呢個小團眼鏡，2樓呢一層咧就有一間麵六注一，跟住有間牛肉飯嘅，係起炸牛肉飯，跟住仲有金光夾鑊，係啦，跟住就呢一層仲有一間叫 Polo 哇嗰啲嘢嚇，唔識讀，冇讀錯啦，係啊，係炸咗。跟住第3樓咧有個京味張。跟住仲有一間咩啦？唔知咩，睇唔到。總之將京味張睇落個鋪面就超大嘅啦。第4層咧就唔知咩嘢嘅，應該未開晒。依家仲係開緊期間，仲有啲裝修嘅，都未算係完全，但係都體驗咗呢度嘅嘢啦。但係都算大嘅啦。冷氣就開始涼涼地，喺啲咁嘅呢個商場嘅透光性都幾大，所以有少少熱熱地。如果佢係冷氣，就開涼少少都冇問題，可以接受嘅。呢個係國務站呢個嘅 C 出口，一上嚟就係啦，唔需要話經路面 C 出口，國務站 C 出口上路面，一上到嚟就係啦。下邊仲有一間汽車叫小米嘅，應該係睇個英文好似定華為咧，就唔清楚啦。眼鏡鋪隔離咧，仲有間遊戲鋪嘅，同埋夾公仔嗰啲嘢嘅，係啦，都幾啱小朋友過嚟玩嘅。遊戲鋪呢邊咧，入到嚟咧，仲有一個 VR 撞車啊，係啦，見啲小朋友拎住個帶住個 VR 喺度玩撞車，幾正，不過唔啱我啊。係啦，裏邊仲有其他嘅玩嘢啦，應該仲有個戲院。應該唔係戲院，仲有人哋篤波㗎。商場仲有百合喜啦，仲有一間山木月啦，仲有一間爬蟲館啦，買嘅嘢，仲有一間寵物嘅餵養店，同埋會入去玩嘅好多貓貓。商場咧仲有一個姬夫人嘅火鍋，仲有一個魚滑嘅脆肉環火鍋。中午咧就食咗呢個魚柏會海鮮自助嘅。嘅種類都幾多，有唔同嘅嘢食，又多唔同嘅嘢，係啦。飲品嘅種類都幾多，又有啲酒精類嘅嘢，又唔錯嘅選擇嚟嘅。但係揀就食出嚟就味道都還可以接受啊，都係夠新鮮嘅。呢啲就全部都係新鮮，係啦。咁就今日完啦，拜拜。